其實我喺今日嚟之前，其實都好想喺個 blog 度，即係同大家講呢件事，就係叫大家唔好送禮物，將啲錢不如加埋佢，然後就送俾一啲慈善機構。但係我一直都未有時間做，果然你哋好誠啊！多謝。跟住就係嗰個銀碼就係你寫落去。好啊，個小朋友都送埋奧比斯啊！寫個銀碼。就係盡，好盡。你有冇帶大機？有，但係冇帶嗰支鏡。明唔明啊？唔係好深啫係嘛？唔係啊，你冇。唔緊張。你會盡力㗎啦。好啊。呢個搞好幫你響應下喎。大家真係要幫手捐下錢啊！得佢要幾多人嘅力量？